讀書嗰陣咧，經常聽到殖民兩個字嘅，歷史老師咧都成日講嘅。但我咁寫包單啊，99%嘅人咧都唔知佢係咩意思啊，甚至可能連老師咧都唔知殖民係乜嚟嘅。有人講佢有講嘅啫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嚟搞清楚咩係殖民啊。你睇到啲底層嘅嘢，世界上啊同埋社會上好多嘅嘢咧，一睇就明嘅。例如物理學裏邊嘅力學啊，你即係了解咗佢啲底層原理咧，初中、高中考試嗰堆咧 easy job 嚟嘅。殖民呢個詞啊，大致上係指咧一個國家或者政權啊，通過武力征服啊、政治控制啊、經濟滲透啊或者文化同化呢啲咁嘅手段咧，將權力啊伸展到其他地方啊，而且呢個地方咧建立定居點啊、行政機關啊或者經濟體啊，從而獲取嘅資源或者市場啊或者戰略優勢一個過程啊，冇撚禪啊！我哋講人話啊，一個一個嚟，唔複雜嘅。其實殖民活動咧係貫穿整個人類歷史嘅，只不過哥倫布發現新大陸之後，殖民呢樣嘢最誇張、最典型，冇咗人性嘅啫啊！15世紀到20世紀呢段咩時間咧？歐洲誕生嘅資本主義啊同帝國主義兩個難兄難弟咧，互相扶持啊！啲歐洲國家咧，全世界搞剝削啊，所有鼻血都流埋。所以就算嚟到而家啊，其實好多歐洲國家咧都已經半廢噶啦。但靠食早飲咧，下邊班友咧仲可以經常度假啊，喊打喊殺你哋996嘅啊！勤力嘅人咧，主動加班咧，佢仲走係小人老母嘅啊！可想而知，以前數埋幾多啦〜殖民咧有幾種形式嘅，第一種咧就叫做定居型嘅殖民啊，即係殖民國家嘅人咧大規模咁樣咧遷移到呢個目標嘅地區啊，通過驅逐啊或者大屠殺啲陀地啊，建立一個永久性嘅社區嘅。例如北美洲啊，英國佬啊、法國佬啊、西班牙佬啊，殺到印第安人咧，差啲冚家鏟嘅啊，佔晒印第安人啲地嘅，咁啊搞咗個白人社會出嚟啊，就係而家嘅美國啊同加拿大啊。西班牙殖民北美咧，大家可能好少聽嘅，都以為佢齋搞拉丁美洲啊同南美洲嘅啫。其實北美咧，佢都搞過嘅，只不過範圍咧就比較細，齋呢個佛羅里達啊同埋路易斯安那嗰附近嘅啫。啊，仲有澳大利亞啲陀地土著咧，生活咗幾千年啊，甚至幾萬年㗎啦。英國佬發現咗之後咧，話呢度係佢嘅咁樣，跟住咧攞嚟流放啲廢柴啊。後尾咧通過土地掠奪啦，同埋呢個同化計劃啊，基本上而家陀地咧〜收係當咁滯啦，嗰啲原住民文化咧得翻唱歌跳舞嘅啫啊，所剩無比噶啦。咁下次我哋可以專門搞翻期咧，英國佬係點樣搞澳洲陀地嘅。第二種殖民形式咧係掠奪型嘅殖民啊，即係以掠奪自然資源啊同埋勞動力為目標嘅，例如金銀銅礦啊、橡膠啊、象牙啊，搞勞動貿易呢啲嘅啊。呢個形式咧通常就唔搞呢啲大規模嘅移民嘅。典型嘅案例咧就西班牙喺拉丁美洲。搞咗個叫做委任監護制嘅嘢出嚟啦，大致內容就係咧土地咧係屬於西班牙國王嘅，國王咧將啲土地咧分俾啲開疆闢土有功嘅軍人啊，佢哋嘅責任咧就係保護呢啲嘅地，帶俾陀地文明同埋傳播基督大佬嘅福音啊，令到啲陀地咧照喺文明啊同埋福音下邊嘅。啲陀地咧為咗感謝呢個西班牙同主啊，就要承擔一定嘅義務嘅例如幫呢個西班牙挖礦啊，唔多嘅啊，一年挖300日嘅啫啊，挖咗幾百年，啲陀地咧死咗90%嘅。仲有比利時啊，喺非洲嘅剛果，強迫啲陀地咧就收象牙啊、收橡膠啊咁樣，一樣死咗幾百萬人嘅。第三種咧叫做間接統治型殖民啊，就係咧保留當地嘅權力結構，我通過代理人咧嚟控制啊。好處咧就可以降低成本。而印度啊，一個佬喺嗰度咧就搞分化。等佢哋團結唔起身嘅，再扶持分化之後嘅各個陀地大佬啊，自己後邊咧抽水話事咁樣嘅。所以曾經英國佬殖民過嘅地方咧，好多而家咧都仲係內鬥緊嘅，同宗同族咧都經常開大片嘅。中東啊、印度同巴基斯坦咧有個好例子啦。第四種咧就叫文化殖民啊，呢招係最陰最難解嘅啊，就係咧通過教育啊同埋宗教傳播啊嚟削弱當地人嘅文化認同啊，嚟鞏固佢嘅所謂嘅統治合法性嘅。日本仔當年喺東北啊、朝鮮啊同台灣啊，就強制咁樣咧推啲日語教學嘅啊，推神道教啊，同埋要你班友改名嘅啊。例如啊，你叫咩名啊咁樣，眼罩大春咁，日本仔話大咩呢個名唔得嘅，跟住嚟幫我大春改名啦。你姓咩㗎？阿大春話唔知喎，眼爹你眼都未正過喎咁樣。日本仔就話啦，咁啊當你係第一代啦，設個代字俾你啦咁樣。頭先見你追野豬嗰陣都幾勇猛喎，加個猛字嗱，你係男嘅，再加個男字，就加代猛男3個字喺後邊啦咁樣。阿大春一聽，喂呢個名掂喎嚇，即刻連民族恥辱咧都唔撚記得咗㗎。佢日本仔佢成功啦。咁點解佢哋要搞殖民咧？都為錢嘅啫嚇。例如啊，工業革命之後，
西人世界咧對棉花啊、橡膠呢啲嘢嘅需求咧極大咁樣增加㗎，自己咧又唔夠地又唔夠人去種喎，咁咪去其他地方揾地揾人嚟種咯。於是英國咧就喺印度咧大搞呢個去工業化㗎，例如要啲印度佬齋種某樣嘢，例如棉花啦，但種單一作物咧咁樣做咧就好容易影響咗個生態啊，導致啲土壤咧會退化嘅。搞到種翻糧食嗰陣咧就失收啊！餓死咗唔知幾多印度佬嘅。嗱，1897年啊，英國嘅維多利亞女王唔知登基幾多年啦，因為擦鞋仔咧就寫咗詩歌出嚟咧，獻俾英女王咁樣嘅，叫做《白人的負擔》啊，咁啊強調白人至上啊，白種人點樣高貴啊，所以為呢個世界咧承擔最重要嘅責任咁樣，要幫助非白人種咧發展呢個文明。於成班土匪呢個懟爆咗咁樣嘅嗨晒啊！跟住美國佬咧攞住呢個白人的負擔呢篇咁嘅詩歌咧嚟到借口啊，食住個勢吞咗菲律賓。睇到呢度，大家應該知道殖民係咩啦吧？咁殖民咧對呢啲被殖民嘅國家咧帶咗咩影響咧？例如啊，非洲西部嗰啲咁嘅國家咧，殖民年代咧被逼啊強迫咧，佢哋齋種可可啊、花生啊啲經濟作物嘅啫嚇，唔可以種糧食嘅。頭先講過啦，農作物單一嘅話咧，會搞到土壤退化嘅。而家所種糧食咧，都做唔到啦，翻唔到轉頭啦，只可以進口嘅，連糧食都唔可以自己話事話，咪俾人捏住個袋咯。阿大春嚟到都救你唔到嘅。又如拉丁美洲話，而家貧富分化得咁犀利，基本上咧係無解嘅。個源頭咧就係當年西班牙、葡萄牙搞嘅嗰個委託監護制啊，搞咗一堆大地主出嚟嘅。呢啲國家獨立之後咧，就照抄西人嗰套啊，什麼私有財產神聖不可侵犯咁樣，咁佢哋冇搞嗰個土地改革啊。冇重新分配土地嘅，咁啊仆街啦嚇！搞咩都要靠地噶嘛，所以咧，當地嘅富人啊，300年後咧，可能仲係富人；而窮閪咧，300年後咧，可能就係窮閪啊！呢啲貧富分化得咁勁嘅地方咧，要實現呢個階層嘅跳躍咧，同埋嗰啲雞蟲屙尿唔可以差。仲有宗教衝突啦，呢啲咧就唔講啦，講親都冇下場嘅。當然啦，仲有種族分化政策嘅，盧旺達大屠殺就係比利時當時咧為咗方便控制殖民地啊，製造種族對立。而造成嘅後果嘅，好撚多㗎。呢度咧就唔舉咁多例子啦。雖然殖民主義喺人類歷史上邊咧最殘忍、最撲街嘅剝削行為之一啊，摧毀咗 N 個文明嘅，仲勁過拆遷辦啊！但亦都係咧而家現代化、全球化嘅催化劑嚟嘅，將全世界連咗起身嘅。其實而家21世紀上面嗰堆殖民嘅玩法咧已經冇人咗㗎啦啊，冇人敢咁玩㗎啦。但係而家咧冇一種新玩法。叫做新殖民主義啊！就通過啲跨國大公司咧，通過資本啊、獨技術壟斷啊嚟搞事啊！由於全球化，大家分工合作，總有嘢係你冇嘅啊！你唔聽我講，我制裁你；你冇料嘅就唯有聽話啊！有冇料又唔聽話嘅，就朝先咁啊！現實版嘅飢餓遊戲啊！全球聯網打排位，佢係堅持單排嘅，又冇皮膚又唔開語音，咁你話點玩咧？嗱，而家咧好多之前俾西人殖民過嘅國家咧，就快啲訴訟嘅，因為佢哋賠償咁樣嘅，但係至今咧。係得德國承認，1904年到1908年納米比亞嘅一場種族大屠殺關佢事咁樣，賠咗11億歐元嘅。其他所有國家咧，睬你都傻啊！所以德國佬咧係值得敬佩嘅，有擔當嘅國家嚟嘅，睇佢發達㗎。好啦，今條片咧就到呢度啦，今日冇廣告，下次見，拜拜。